大家好，我係特約主持人阿苗。長假期返嚟呢一個星期，想同大家一齊悼念古思堯，同埋跟進一拳書館嘅情況。不過我哋先將焦點放返喺宏福苑獨立委員會嘅聽證會已經開咗10場。呢一個星期第一次有政府官員作供，究竟消防處同埋消防承辦商透露咗啲乜嘢嘅新情況？我哋一齊溫故知新，逐個重點去回顧。嚟到第10場嘅聽證會，阿苗就整合咗咁多場入面一啲值得關注嘅重點，同埋呢一啲問題嘅新進展。首先想講返宏福苑咁多座大廈，火警當日得2座嘅警鐘曾經有響過呢個問題。其實早喺大火發生第一日，大家都一直問緊，而呢10場嘅聽證會係有逐步俾到大家多一啲嘅資料。最先係代表委員會嘅資深大律師杜鑑坤喺頭2場聽證會已經提到，宏福苑嘅消防系統早喺大火之前就已經停用咗超過半年，呢一點令到大家知道宏福苑嘅消防系統同埋警鐘唔係大火當日先至失靈，而點解要刪系統咁耐，同埋連警鐘都要刪埋啦？負責宏福苑管理嘅智邦興業，佢哋嘅文員樂善瑩作供嗰陣就有提過，係因為大維修工程嘅承辦商宏業話宏福苑嘅食水缸配件有損毀又生鏽，建議先維修消防水缸，再將佢變成臨時嘅食水缸，維持屋苑嘅食水供應，仲堅持宏福苑嘅業主俾呢616萬嘅工程費。宏業之後聯絡智邦，叫佢哋派2個師傅幫手。雖然智邦嘅高級管理員黃百勝都覺得呢個要求有問題，但就照派咗師傅去幫宏業將屋苑嘅消防水缸放水。當時工人都覺得唔應該由佢哋落手去放水，但3個人都冇諗過叫停呢一件事，最後就將咁多棟大廈嘅消防總掣全部刪晒，等宏業可以做嘢。而負責放水嘅工人亦都有講，唔知道當時刪總掣會連警鐘都刪埋。而宏福苑嘅2間消防工程承辦商宏泰消防同埋中華發展喺大火之前都知道呢個情況。宏泰消防嘅工人之前作供嘅時候都承認，喺大火之前1個星期去宏福苑嗰度換消防裝置嗰陣，已經發現消防總掣俾人刪咗，有向公司匯報。公司嘅董事鍾傑文喺第一次作供嗰陣就話，咁多棟大廈嘅消防總掣全部刪晒，情況唔理想。但因為有唔好教人做嘢嘅行規，而呢一件事亦都係由另一間公司處理，所以當時佢都冇將個情況通知返消防處，亦都唔覺得通知消防處係自己嘅責任。而另一間消防承辦商中華發展，佢哋公司嘅董事梁秉基作供嘅時候就承認，有幫宏福苑咁多座，一共入咗85份簡稱 SDN 嘅消防裝置停用通知書申請，但自己就冇跟返要求，睇下啲裝置有冇問題，亦都知道佢哋係應該要確保消防系統盡快恢復正常。杜鑑坤再問佢，如果係咁嘅話，係咪唔應該一次過刪晒宏福苑咁多座嘅消防系統，或者應該係有需要嘅時候先至逐座去刪？梁秉基都同意呢個講法，但點解佢哋仲要連續幫宏業向消防處16次申請延長關閉消防系統嘅限期？杜鑑坤質疑中華發展由交第一份申請開始就好似橡皮圖章咁樣，宏業叫佢哋去做佢就照做。梁秉基都承認佢哋好似機械人咁運作，宏業1日未完工就會自動喺裝置停用通知書到期之前幫宏業申請延期。佢又透露唔單止係喺宏福苑，其他由宏業承辦嘅工程，好似銅鑼灣美蘭閣等等，都係咁樣做。梁秉基亦都同意佢哋有濫用到消防處對佢哋嘅信任。杜鑑坤就再問佢係咪對呢一場大火有明顯嘅責任？梁秉基就話責任唔係淨係喺佢哋嗰度。梁秉基又解釋返，最初嗰陣時係以為會逐座咁刪幾個月，而唔係一次過全部刪1年。又話唔知道宏業想將消防水缸變成臨時水缸呢一個做法，佢哋亦都唔識得宏福苑管理處嘅人，冇問返工程嘅實際情況。消防處負責牌照同埋審批嘅助理處長姜世明，星期5喺聽證會作供嘅時候，就批評中華發展交申請之前冇揾合資格人士去現場做檢查係違法，亦都係虛假陳述，認為中華發展嘅行為係非常要不得。杜鑑坤就問姜世明，中華發展連續不斷咁樣向消防處交停用通知書申請，一共交咗85張，點解消防處冇要求佢哋解釋？
姜世明就話有見過工程水缸嘅工程要做7至到8個月，漏水工程要做7個月，表面上咁睇並冇唔妥。又話根據翻條例，只要停用嘅時間唔超過1年，消防處都唔會跟進。姜世明同意呢一個做法唔理想。杜鑑坤又用一張中華發展提交嘅消防裝置及設備證明書問姜世明點解呢一份申請簽名嘅日子係2023年12月，但係到2024年嘅8月2號，中華發展先至將佢傳真俾消防處，而唔係按照要求要喺簽咗名之後嘅14日之內提交。姜世明就話情況唔尋常，亦都同意隔咗咁耐，消防處唔會知道喺呢一段時間消防裝置會唔會有嚴重嘅損毀。杜鑑坤就再問點解中華發展喺2024年8月交申請，消防處要等到2024年嘅11月先至吸引。姜世明就解釋係因為紙本提交嘅申請書有成30萬份，要時間入翻啲資料落去系統嗰度。姜世明話情況唔理想，嚟緊會強制要求證書電子化。姜世明又話大約喺火災之前1個月，有派人去過宏福苑睇過消防通道嘅情況。當日去現場嘅消防員有講返，檢查過宏福苑緊急車輛出入口附近嘅消防栓，檢查佢嘅外表有冇損壞，但就冇檢查到屋苑嘅警鐘，亦都冇入到泵房，唔知道消防總掣開關嘅狀況。管理員亦都冇提過警鐘系統閂咗呢一個問題。姜世明又認為用消防水缸代替食水缸嘅做法唔常見，同埋都唔合規例。又話就算消防水缸放水，可以淨係閂消防水缸個泵就得。佢又話物業管理公司繞過消防工程承辦商閂大廈嘅消防總掣係罕見嘅做法，亦都係違法。佢又話政府計劃修例，提高違反消防裝置承辦商規例嘅罰則，希望加強阻嚇力。對於宏泰消防嘅鍾傑文喺作供嗰陣，用佢哋有唔可以教人做嘢嘅行規嚟做解釋，姜世明就話唔同意，亦都唔接受呢個講法，認為宏泰係有責任通知返消防處。又話宏泰如果唔清楚停用通知書嘅內容，可以打俾消防處去問。而宏泰消防交俾消防處嘅年檢報告可能有出錯呢件事。姜世明就話佢哋仲有其他嘅嘢要做，每年淨係會抽查300張嘅年檢報告，而呢一個數字就大約係全港大廈嘅0.5%左右。而佢哋都會喺收到嘅30萬份消防裝置及設備證明書入面抽起15,000份做檢查，亦都唔會特別針對做緊大維修工程嘅申請去做突擊巡查。杜鑑坤又再問姜世明3次，做緊大維修嘅大廈火警風險會唔會高啲？姜世明最初就話唔完全同意，因為工程用嘅棚網規格有唔同。去到第2次佢就避而不談，直到第3次先至話同意呢一類大廈火警風險係會高啲。聽完咁多場嘅聽證會，有份作過供嘅街坊羅曉琪就同我哋講，覺得姜世明雖然講咗好多次情況唔理想，但都冇承認過佢哋有做得唔好嘅地方。又話咁多個涉事方嘅證供都睇到，大家都要為造成今日嘅結果負責。個個都有責任咯，見到嗰個唔關佢事嘛，佢覺得佢又唔出聲。關佢事嗰個又從來都冇落過去，係咪？佢淨係負責簽字，但係又原來咁大責任，佢自己唔知嘅咩？係咪？咁跟住好啦，你呢兩個所謂承辦商、註冊承辦商都冇做好自己嘅責任，監督嗰個又監督唔到，咁係咪全部人都係有責任、有關即係一齊去令呢件事發生嘅咯？是但一個做翻好自己嗰一份，即係呢度係每一個 party 就係冇做好自己嘅本分，先至會釀成咁大嘅災禍啊嘛！只要每一個人肯做多少少，做好一步，佢可能早啲出聲，或者要去即係地方嗰個真係有去做巡查，落去做嗰個 inspection 嗰個又睇多少少檢查下，咁呢件事唔會發生咯。咁但係都係只係講情況唔理想，你哋筆錄你都寫咗唔少次唔理想，你幫佢數下佢講咗幾多次，即係佢有冇一次係覺得自己係我哋做得唔好，冇呢一樣嘢。係啊，唔理想呢啲都係即係唔知幾時學年學月才又走出嚟攞嚟做擋箭牌㗎啦！即係老實講一句就係做得唔夠唔好啊！咁但係冇講過係我哋做得係我哋錯啊，冇錯唔錯嘅，淨係覺得即係唔理想咁即係點嘅係咪？嚟緊聽證會唔會有其他嘅政府官員去作供？集誌社會繼續跟進。
另一個同宏福苑有關嘅焦點人物，做過前法團顧問嘅民建聯大埔南區議員黃碧嬌，雖然冇去到聽證會作供，但我哋就喺區議會嘅網站度揾到黃碧嬌交俾區議會上一年嘅工作報告。佢喺報告嗰度就話自己喺大火發生嗰陣，第一時間就去到現場協助疏散同埋分流，亦都有協助民政處。又話喺廣福平台有協助安排膳食、收集同埋分發物資、安排臨時住宿等等。黃碧嬌亦都有提到，同佢同區幾名嘅民建聯區議員都有去到現場幫手支援。資深傳媒人楊建興啦都有留意呢一份嘅報告，佢就覺得報告入面講嘅情況同大家實際見到嘅好似有啲出入。我哋一齊聽下佢點樣講啊！火災發生之後，唔少大埔同埋其他區嘅市民清楚睇到嘅係當區同埋區外嘅市民、學生團體自發送物資到現場支援災民。代表該區立法會嘅議員同埋區議員未有透過議會嘅平台督促政府救災。大火之後嘅第一場嘅會議，22名區議員講得最多嘅就係感謝中央、感謝政府。大火超過咗4個月啦，而家唔少居民仍然未能夠回復正常嘅生活，長遠嘅安置嘅安排仍然未有着落。主要嘅責任當然係屬於行政部門，但係區議員協助乏力。曾經參與宏福苑法團工作嘅黃碧嬌角色更加具爭議性。呢批大埔區區議員就宏福苑大火喺成績表上所列出嘅工作堆砌味道濃，水分有啲高，可以講係自暴其短。呢個星期同宏福苑有關嘅，仲有災民安置嘅問題。雖然政府一早已經表咗態，話原址重建要等好耐，亦都唔係合適嘅選項，但一班希望想翻返去宏福苑嗰度住嘅街坊都仲未放棄。呢個星期佢哋就交咗2封信，連埋一份原址重建嘅建議書俾政府。我哋一齊睇下災民有啲乜嘢嘅新建議啊！今次災民交嘅呢一份有成47頁嘅原址重建建議書，係建議政府用大約38至到43億喺宏福苑嘅原址重建3至到4棟樓高40層嘅大廈，大約可以起到2600至到3000個平均560尺嘅單位，可以俾想返去宏福苑嘅居民選擇。居民就話，如果有500至到800幾戶選擇原址安置嘅方案，起好嘅呢幾座大廈仲剩返嘅2000幾個單位，就可以變成新嘅房屋供應。如果政府用尺價7000蚊賣翻出去嘅話，仲可以為政府帶嚟大約91億元嘅收入，扣起成本，差唔多有64億元嘅淨盈餘。而連同建議書一齊交嘅嗰2封信，一封主要係講翻一班災民點解咁想原址重建，盡量留住仲可以保留嘅記憶。而另一封就係427位居民嘅聯署，講到明唔要賠償，唔要遷離，促請政府探討用原址重建做安置嘅可行性。呢2封信同埋建議書就已經交咗俾李家超同埋負責宏福苑安置嘅幾位高官。我哋都有問過房屋局點樣睇災民嘅新建議，房屋局就話理解部分災民想返去原址嘅感受，但因為原址重建要好耐嘅時間，仲有好多不確定性。亦都有部分嘅居民因為有心理恐懼，唔想返去宏福苑。房屋局重申，之前做過嘅問卷有83%嘅受訪業主都話唔想等咁耐先至可以有新嘅屋企。政府都希望盡快解決災民長遠居所嘅安排，認為原址重建唔係最合宜嘅選項。有份發起聯署嘅戴先生就同我哋講，話交呢一份新嘅建議書俾政府，係希望政府可以重新考慮原址重建呢一個建議，或者等居民翻上樓執嘢，睇清楚屋企情況之後，再重新做多一次問卷，而唔係用翻舊嘅數據去叫佢哋放棄。我哋一齊聽下佢點樣講啊！冇啊，未回覆我哋嘅，好失望咯，因為都好似冇正視嗰個問題嘅存在咯。由聽證會開始，佢公布咗話宏建淨係燒咗1個單位嘅時候，咁其實已經係多咗居民話想翻屋企嘅啦。400幾戶，你如果單睇戶數，你可能覺得1/5好似好少喎，咁但係你數下其實係嗰度係幾多人？我當你一個單位得3個人咋，你都1200人啦。其實嗰度係唔少數目㗎喎。
如果真係400戶企硬㗎啦，我係唔要你個收購價，咁你點搞掂我點安置我哋？5月頭上完樓之後，我驚係佢哋除咗宏志之外，你宏建其實燒咗一個單位喎，你想原址維修或者其他你宏道啊，你唔好升得咁勁嘅，不如你俾我翻去住啦，係咪？到時你仲難搞，我覺得冇得硬食，你要說服到我哋，咁你咪重新去投多一次票，有原址重建嘅時候，究竟幾多人會想去，幾多人會選擇去原址重建？咁你重新出過呢份數據，或者你重新整呢個投票，咁你話得100戶嘅，咁我就冇得講啦，我輸得心服口服啦，係咪啊？咁如果你有300戶，你有400戶，你咪要起翻俾居民咧？政府會唔會回覆戴先生佢哋嘅訴求？可能仲要等一等。不過另一批想開業主大會嘅居民聯署就搞到要報警。我哋一齊睇下發生過啲乜嘢事。3月嘅時候曾經同大家講過，有428位宏福苑居民簽咗聯署，要求而家嘅管理公司合安召開特別業主大會。而呢個數字其實已經超過咗法例要求，收集到5%業主嘅書面要求就可以啟動開業主大會嘅法定門檻。但民政事務總署就話，合安諮詢咗法律意見之後，認為居民只係喺網上表格嗰度收集簽名，冇提供到業主嘅其他資料，唔符合相關嘅法定要求，暫時唔會安排業主大會，但就籌備緊喺5月頭會搞冇得俾居民投票同埋決議嘅簡介會。民政事務總署就話，有收到居民嘅投訴，懷疑有人冒充業主交假嘅聯署，已經將有關嘅投訴轉交執法部門同埋法定機構調查跟進。個人資料私隱專員公署就證實已經收到2宗嘅投訴，會按照既定程序跟進。講完宏福苑嘅情況，都想同大家講返社運人士古思堯星期3離世，終年80歲。阿苗就想趁呢個機會同大家一齊回顧古思堯嘅一生。相信大家都同我一樣認識古思堯係社運嘅常客，以前成日見到佢都係抬住自己整嘅棺材上街抗議，但就未必知道佢點解要咁積極投身社運，同埋未必記得原來佢係保釣行動委員會嘅成員。2012年嗰陣曾經同另外嘅13人成功登上過釣魚台呢一個事蹟。其實古思堯之前都有講過，佢喺細個嗰陣曾經係共產主義嘅支持者，喺澳門移居香港之後啦，就有一段時間冇參加過社會運動，直至到1989年嘅6·4事件之後，佢先至從頭抗議嘅最前線，經常參與大大小小嘅示威活動。亦都因為咁樣，古思堯被拉同埋坐過監好多次，淨係因為侮辱國旗同埋區旗被定罪嘅就最少有10幾次。佢曾經講過唔介意做民主嘅烈士，佢係用屢敗屢戰嘅態度去參與社會運動，直至到2020年佢確診直腸癌第4期之後，依然繼續上街，亦都有繼續被拘捕。喺2022年東奧開幕嗰日，同埋2023年區議會選舉之前，佢再因為預告上街示威，俾國安拘捕，之後再被判監禁9個月。喺2024年9月，佢最後一次出獄。因為健康情況變差，之後佢就好少露面。我就同認識咗古思堯30幾年嘅曾建成阿牛傾過，佢就話古思堯臨終之前都好記掛住好多失去自由嘅朋友，亦都同我哋講返點解古思堯每一次都唔肯認罪。我哋一齊聽下佢點樣講啦。我認識阿古嗰陣時咧，應該就89年嘅6·4，喺新華社門口呢幾廿年咧，我哋都合作無間啦，並肩上路啦。每個遊行都有唔同人用不同形式表達嘅。咁阿古咧6·4之後對佢個成個人嘅轉變，用一個行為藝術嘅表達，就用一副棺材表達咗佢心中所想噶啦。開頭喺6·4遊行嗰時咧攞出嚟嘅途人啊，幫佢抬嘅，後尾多咗包括阿長毛一齊抬啦。阿古係一個絕對愛港愛國嘅社運漢子。佢每一次去法庭咧，佢覺得係人生嘅一課嚟嘅，坐監係生活嘅一部分噶啦。佢係其實喺國內好多人係用生命去換上佢想追上嘅訴求，包括劉曉波啦、李旺陽啦。咁其實阿古都有同你講咧，就係佢算什麼？阿古一定係有心願未完啦。對在囚嘅人士咧，佢都念念不忘。
過去並肩作戰嘅，譬如長毛咁樣，即係佢臨走咧，呢啲都係放唔低。呢幾個月嚟，我哋探病嗰時佢都講，肥佬黎俾人判啱嗰時，佢會去提出抗議，但係呢幾個月佢基本上咧都落唔到床。我希望大家記得佢係用自己嘅生命同埋自由去捍衛民主正義。最後就想同大家跟進翻一拳書館嘅近況。我哋之前都有講過，一拳書館嘅負責人龐一鳴同埋3名女職員俾警方國安處引用維護國家安全條例拘捕，仲攞走埋書店嘅中英文《黎智英傳》呢一件事。其實早喺佢哋被捕之前啦，店長龐一鳴同埋經營書店嘅公司就已經因為上年舉辦嘅西班牙文興趣班呢件事被票控。法庭喺星期五就裁定龐一鳴同埋公司違反5項嘅教育條例，罪名成立，要罰款32,000蚊。除咗呢一件案件之外啦，一拳書館亦都因為上年6月舉辦嘅棟篤笑舞台表演，另外被票控一項冇牌公眾娛樂場所罪。龐一鳴唔認罪，案件已經安排咗喺5月5號開審，集誌社到時會再跟進。呢個星期要回顧嘅新聞重點實在太多，嚟緊我哋會繼續跟進雲福苑聽證會嘅情況，仲有居民嘅重置安排，記得留意翻我哋嘅報導，支持同埋訂閱集誌社。呢個星期就講到呢一度，下星期嘅同樣時間，阿妙再同大家一齊聚焦一周，拜拜。